是被你囚禁的鳥。佢係好有 dynamics 嘅唱歌，所以同佢合唱真係好容易會俾佢比下去。Let's free your voice。Hello 啊，歡迎大家嚟到 Free Singing 啊，我係 Tan Sir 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黃渤同埋羅啟豪喺呢個中年好聲音3入邊嘅一個演出啊，佢哋一齊合唱咗呢一首彭羚嘅《囚鳥》啊。咁《囚鳥》呢首歌係一首好經典嘅作品嚟㗎，不過佢本身係一個獨唱作品。咁咧今次佢哋咧就一齊改編咗呢首歌，變成一個合唱歌啊。咁我覺得咧點解會講呢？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live 咧，因為首先咧就係佢哋唱得非常之好，亦都我諗相信喺節目入邊攞咗好高分啊。咁咧，我覺得黃渤咧之前我有分析過一次㗎，咁咧都想做一個跟進啦。咁啊，之前佢喺節目初期嘅時候咧，佢唱呢個謝安琪嘅《我歌故我在》咧，咁咧佢其實都唱得好好嘅。不過咧，我會覺得咧佢嗰陣時唱歌咧喺個台上面嗰種感覺咧，表演咧會有少少略言，仲係有啲即係新手上路啊！即係佢唱歌就好好嘅，但係咧成件事個舞台咧表現得未有咁好噶。咁但係咧經過咗一段時間，佢喺個節目入邊嘅磨練，我相信佢嘅信心大咗好多。咁今次咧佢咧嘅演出非常之精彩。咁我哋一齊嚟聽下佢哋今次呢個演出唱成點，有啲咩值得我哋學習嘅地方，同埋又覺得大家又覺得點樣咧？咁我一齊嚟聽下咯。我是被你囚禁的鳥，已經忘了天有多高。如果離開你給我的小小城堡，不知還有誰能依靠。哇！呢度已經即係要停一停講一講先啦。首先好好聽啊，我覺得佢唱得哇，即係真係天籟之音啊！我覺得其實上一次我哋已經聽過呢個我歌故我在嘅演出咧，黃渤已經唱得非常之好噶啦。但係今次呢一個哇，今次你睇到佢完全唔同晒啊！因為咧呢一個清唱其實係唔容易嘅，因為又冇音樂啦、冇節奏啦嘅情況之下，又冇伴奏嘅情況之下咧，佢純粹係清唱去入呢首歌嘅 key。咁呢樣嘢係難度係非常之高嘅，同埋佢係有作咗一個少少嘅 free flow free tempo 嘅一個即係自由拍子嘅一個演唱啊。咁呢個係好考個歌手對一首歌曲嗰個了解，同埋佢對佢旋律嗰個熟悉度嘅。咁黃渤真係有做足功課，其實佢真係唱得非常之流暢啊，同埋佢好識得即係喺呢一個發揮嘅位，即係佢去獨唱嘅位置啦。咁啊佢係清唱，咁佢好快就已經 capture 到觀眾嘅 attention 同埋個心啊，即係個感染力非常之強，同埋佢將嗰首歌嘅旋律已經勾畫得好beautiful， 同埋佢成個用聲嘅，講下佢用聲嗰邊啦，其實佢個聲音係好清澈、好舒服，佢嘅氣息係非常非常之足夠。其實佢係用緊，即係我見評判入邊嘅張佳添老師咧都有提起過話，黃渤唱歌真係佢係用晒全個身體，佢每一個肢體啊，每一個個手啊，即係佢個頭部啊、個頸啊，即係佢所有頭擰一擰啊，所有呢啲全部都係佢唱歌嘅一部分嚟嘅。咁呢個係一個唱歌非常之高嘅境界嚟嘅，亦都係我平時即係好多時同啲學生上堂嘅時候都成日會講呢樣嘢。其實你唱歌係用晒成個人去唱歌，咁呢個好值得大家咧中意唱歌嘅朋友多多學習。大家記住咧，唱歌唔係就喺個喉嚨嗰度唱出嚟，係你成個人去唱嘅時候，你成個人嘅表達，成件事都係喺嗰個發聲入邊嘅。其實唔係淨係純粹係個口啊或者個聲帶去做咯。咁所以成件事佢帶動得好好嘅，個情緒入得好快，非常之 beautiful。我哋繼續咯。哇，好準啊，大佬，完全唔使音樂。我相信阿肥媽嘅反應係好真實。我是被你囚禁的鳥，已經忘了天有多高。如果離開你給我的小小城堡，不知還有誰能依靠。我是被你囚禁的鳥，得到的愛越來越少。看着你的笑在
别人眼中燃燒，我卻要不到一個擁抱。我要停一停先啦。嗱，呢個咧合唱咧好得意啊。咁啊，佢哋咧其實阿羅啟豪佢唱歌都好好聽啊。我第一次聽佢唱歌，其實咁咧佢唱歌咧，我覺得咧佢同黃渤一齊合唱，其實真係幾大壓力嘅，因為你會發覺黃渤真係唱得特別好啊！佢嗰個成件事個旋律個勾畫係好似喺個空氣入邊環繞，有一個 flow 咁樣喺度漂浮緊，有個動態嘅感覺嘅。咁呢樣嘢唱歌上面係一個好高嘅境界嚟嘅，係一個能力嚟嘅。咁佢背後一定係對音樂本身同埋對佢自己點樣去掌控自己唱歌嘅時候嗰個狀態，嗰個 state of being 其實係好重要嘅。咁咧佢係好有 dynamics 嘅唱歌。所以同佢合唱真係好容易會俾佢比下去，所以我諗阿羅啟豪咧，雖然佢都唱得好好啊，咁但係咧相比之下咧，你會發覺黃渤真係仲更加出色，但係佢哋兩個夾得非常之好嘅，我覺得，即係我覺得羅啟豪係唔輸蝕嘅，但係如果真係要即係挑骨頭嘅話咧，你會發覺羅啟豪唱歌咧個連貫性嗰個 flow 係冇咁靚嘅，但係佢都好投入嘅，佢個聲都好靚，佢咬字好清楚。不過我覺得有一點咧，我覺得佢哋兩個一齊去合唱，我就會聽到啦。咁譬如羅啟豪咧，佢唱歌咧個聲音咧，因為我諗可能佢係唱廣東話歌比較多，咁所以咧佢唱嘅時候咧係一粒一粒字好清楚唱出嚟，但係中間咧字同字之間嗰啲 vowels 啊，即係嗰啲韻母啊，其實就唔係好連貫嘅。咁但係咧你唱普通話歌咧，其實咧即係國語歌啦，其實係好着重連貫性嘅。即係其實 even 你唱廣東話歌，其實呢樣嘢都可以應用啦。但係如果你唱一啲經典嘅香港嘅歌曲咧，即係廣東歌咧，會冇咁有大問題嘅，因為廣東話本身就係嗰個啲字啊，如果你咬清楚，其實就係會一粒一粒咁樣嘅。當然而家近年都興咗係即係傾向翻似國語歌嗰種唱法，就係咧要將啲歌即係字同字之間連貫咗佢嘅。咁你會發覺羅啟豪唱歌，佢把聲好靚嘅，好好聽嘅。但係咧佢咬字好清楚嘅，呢個係好事嚟嘅，本身應該係。但係咧你會聽到相對黃渤去唱咧，咁咧。佢係連貫好多，因為佢每一個 vowels 都做咗個 vowel modification 嘅，即係佢唔會抽筋的鳥，佢抽筋的鳥，其實連貫好多啊！咁所以咧呢樣嘢咧，我覺得喺羅啟豪咧同阿黃渤合唱咧，可以學習下呢樣嘢。如果佢哋兩個都做到同一個連貫性，我覺得咧成件事會更加和諧。當然，我覺得佢哋而家都唱得夾得幾好啊！咁要聽埋等陣佢哋個和音又唱成點樣咯？因為我知道佢等陣佢會有和音嘅，我哋一齊由你聽下之後佢唱成點。但係兩個都唱得好好聽嘅，但係我哋聽埋後邊先。我像是一個你可有可無的影子，冷冷地看着你說謊的樣子。嗱，你會聽到阿羅啟豪唱嘅時候就會冷冷地說好着的樣子，即係佢會比較一粒一粒字好一粒一粒咁去唱，但係咧個連貫性咧爭少少，我會覺得咁咧。但係咧投入或者佢把聲靚都好靚嘅，其實佢唱歌把聲用聲都好舒服，好好聽嘅。其實唱得同埋佢個 projection 所有嘢都 OK 嘅。但係咧黃渤咧，因為我覺得黃渤唱歌仲有一個特性咧，好容易同佢一齊合唱係會俾佢冚咗嘅，就係咩咧？佢好盡力嘅唱歌，真係佢係用晒佢成個身體100% 去唱。咁咧羅啟豪唱咧。相對之下咧就會平穩啲、穩陣嘅，好舒服嘅。但係你會覺得佢因為有 comparison 啊，如果佢真係淨係聽羅啟豪唱，其實唔覺得好大問題嘅，其實係 OK 嘅。但係如果同個黃渤拍埋一齊咧，你就會覺得哇，好似有少少輸蝕咗，因為黃渤真係可有可無的影子嗰下好搏命、好盡力、好即係用生命喺度唱緊歌。咁所以咧，羅啟豪咧就成件事好穩陣嘅。但係咧，你會覺得啊，如果佢再搏命啲、再去盡啲，更加好啦咁樣咯，即係就會有咁嘅。同埋而家因為係黃渤係幫佢和緊音嘅，但係咧，我覺得我會有時會覺得我聽落去就好似個和音仲搶，即係仲入氣過個主，即係個主旋律嗰個人嘅。咁啊，我哋會有呢個情況啦。所以咧呢個咧可以俾心機啊，羅啟豪可以試下啊。其實佢唱功已經本身好好啦，我聽得出佢咬字啊、發聲所有嘢、音準啊、音色都攞得好靚嘅。純粹係連貫性同埋去盡啲，咁咧成件事咧將個旋律勾畫得再立體感啲。咁呢樣嘢咧，我覺得係佢可以進步嘅空間嚟嘅。這繚亂的城市容不下我的痴，是什麼讓你這樣迷戀這樣的放肆？我像是一個你可有可無的影
子，和寂寞交换着悲伤的心事，對愛無計可施，這無味的日子，好似有少少廣東話嘅發音。眼淚是唯一的奢侈。係啦，呢個就係頭先大家聽咗一個 chorus 啦，你會聽到頭先講嗰個問題，即係嗰樣嘢呢，係我覺得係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嗱，等陣我諗應該係黃渤就會唱主啦，因為呢個 chorus 係阿羅啟豪唱主做主音嘅，咁黃渤主要係做和音嘅。咁呢，等陣聽下如果黃渤唱主音又會點樣咯？咁啊可能會有唔同嘅火花啊！都好真心嘅。因為其實佢哋夾得好好嘅，成件事。Well prepared, very good. 我是被你囚禁的鳥。我是被你囚禁的鳥。哇，嗰個幾投入啊！真係搏晒命，即係個感情，即係我覺得有少少似我以前睇，即係細個嘅時候睇嗰啲超級星光大道啊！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啦，即係而家都2025年啦，咁零幾年嘅時候咁，即係嗰啲楊宗緯啊、蕭敬騰啊嗰啲，嗰陣時佢參加比賽嘅時候，嗰種哇，好有火啊，好犀利啊，好好聽。已經忘了天有多高，數過離開你給我的小小城堡，不知還有誰能依靠。我像是一個你可有可無的影子，冷冷地看着你說謊的樣子。這條亂的城市容不下我的痴，是什麼讓你這樣迷戀這樣的放肆？我像是一個你可有可無的影子，和寂寞交換着悲傷的心事，對愛無計可施，這無味的日子，眼淚是唯一的奢侈。睇停先，好似升 key 啊！等陣，哇，我覺得黃渤唱得真係好聽，所以難怪啲評判個個都有讚冇彈嘅，真係真心。佢好連貫，好個 flow 好順嘅，同埋佢成個颱風所有個 movement 全部都係同嗰個旋律係緊扣埋一齊嘅，嗰個速度嗰個 momentum 成件事係同個音樂啊、同個樂隊啊、同成個旋律係一致，係好 align 嘅，係好舒服、好順嘅，佢得咬字亦都去做到恰到好處，又唔會話一粒粒好連貫性，同埋佢真係100% 俾盡晒佢全個身體所有可以用嘅 effort。個靈魂嘅 effort 啊，我會話俾你聽，其實係成個人用盡晒出嚟去唱歌嘅。咁呢樣嘢真係好難得，近年真係好少見到有人唱歌會唱到去呢個程度，即係嗰種落力法係非常之令人感動嘅，真係好好聽，好好聽啊！咁咧，羅啟豪咧講下佢今次和音啦，佢後半首係和音啦。咁佢和音和得幾好喎，其實因為我覺得佢又唔會搶咗阿黃渤，因為頭先黃渤咧，佢作為一個和音嚟講，佢係有少少搶咗阿羅啟豪嘅，我覺得。咁喺佢和音呢個角色嚟講咧，佢係可以收翻少少嘅，不過佢又唔會嘅，佢唱歌都係用盡全力去唱。咁所以其實頭先就羅啟豪，我就話佢要去推進啲咯，因為阿黃渤其實喺度扯緊佢嘅，咁即係其實合唱有時都係一種喺度角力緊或者一個拉扯個張力嘅，咁所以呢樣嘢如果做得好啲咧更加好。但係今次咧後半首阿黃渤做主音，咁就羅啟豪係主要係和音，咁個和音咧就夾得非常之好啦。佢其實係有特登諗過嘅，因為原曲係冇呢樣嘢嘅。咁佢嗰個和音其實編得非常之好啦，喺低音位嘅。咁但係咧佢亦都拿捏得好準啊，係啊 OK 㗎。咁所以好好聽啊，我覺得成件事佢又可以襯托到黃渤，佢 balance 翻黃渤嗰種好高亢唱高音嘅時候嗰種就有少少 balance 翻成件事，咁我覺得好好聽，所以好好聽啊！其實佢哋又夾得好準啊！其實佢啲 timing 全部都入得好準，夾得好，唔會話有啲人唱快，有個唱快，有個唱慢嘅情況。咁呢個和音上面都值得好聽 ，Well prepared 嘅表現非常之好聽。聽埋最後。我像是一個你可有可無的影子，冷冷地看着你說謊的樣子。
呢度如果，哎呀，我覺得如果黃渤可以唱埋嗰個佢，如果佢嗰個高音咧，個影字嗰度咧，如果佢唱翻真聲爆發力，佢橫掂佢個情緒其實佢已經去得好盡噶啦，好夠噶啦，我相信佢應該係可以唱到嗰個，如果用個真聲去將個情緒帶到去最強烈、最激昂嗰個位，咁就好啦。但係我頭先會覺得佢有少少呢個位咧，有少少留咗力。呢一個位，係真係爭一兩粒音嘅啫。但係其實佢整體都好落力嘅。但係咧嗰個位，如果佢能夠挑戰自己，佢爆埋出嚟咧，咁我相信更加正啦。咁其實反而我覺得呢一段咧，阿羅啟豪係越唱越好喎。佢而家呢度你睇下佢開始投入落去啦，佢冇之前咁冷靜啦，佢開始扯啦。哇！我覺得呢個反而咧呢一個 balance 翻，哇，好好聽啊！呢件事好正啊！交換着悲傷的心事，對愛無計可施，這無謂的句子，我的眼淚。我好中意嘅黃渤唱呢啲眼淚，你睇佢眼神係有少少咧，即係我哋逐核突啲嚟講就係高潮眼嗰啲聲，其實係好好聽嘅，唱歌唱到咁樣嘅狀態非常之好嘅。呢個其實都係一個技巧嚟嘅，不過咧喺 YouTube 度咧好難解釋到俾大家聽啊。咁其實佢係做緊啲嘢嘅。咁其實嗰下哇〜嗰下嗰個狀態咁好好聽啊！咁咧羅啟豪覺得呢段係唱得最好喎，反而佢越唱越入到狀態。其實嗱，你會發覺咧好得意嘅，我哋唱歌咧通常咧，如果咧你係有時用技巧去唱或者用你嘅最基本嘅嘢去唱咧，你未必唱到嗰種連貫性出嚟嘅，因為你未將你個人成個人嗰個精神投入去嗰個 flow 度，即係如果當你入晒嗰旋律個 flow 又唱得好肉緊啊，同埋我覺得佢呢段去盡咗啊！頭先話佢前面咧係有少少未去到100% 嘅，我諗呢個係佢自己演繹上面去咁樣做處理嘅。其實佢呢一段反而佢就真係我覺得佢都有去盡啦。雖然佢係唱有時和音啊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佢都係即係個合唱嘅一部分嚟噶嘛，即係合唱一定有個人唱和，有個人唱主嘅。咁但係佢作為佢和音嗰 part，佢都唱得好投入，好好聽 ，OK， 非常之好啊！同埋佢呢一段係連貫咗好多，因為佢入到個旋律嗰個 flow 啦，佢唔係純粹就係一粒一粒字咁樣唱出嚟啊，好好聽啊！呢個即係佢 balance 翻黃渤啦，就唔會覺得黃渤搶晒氣啦，啊，好好聽，yeah！我的眼淚是唯一的奢侈。呢個第首我覺得有少少多餘，但 OK 嘅。呢個第首有少少 old school 啊，但係唔緊要，中年好聲音唔怕嘅。咁啊，但係哇，好好聽啊！我覺得其實嗱，不過臨尾羅啟豪咧，我略嫌佢咧臨尾嘅嗰個音咧，嗰度咧又冷靜翻落嚟啦。我覺得佢整體上嘅唱歌咧都係偏向冷靜派嚟嘅，咁所以咧就冇阿黃渤咁激情嘅。佢好快佢用咗一陣佢嘅激情之後咧，好快又 calm down 翻啦。咁但係整體上都係一個非常之 mature 嘅演出嚟㗎，非常之好聽啊！係啊，正啊！黃渤真係好正，我覺得佢今次同上一次唱我歌過去最大嘅唔同嘅位咧就係咩咧？你見佢唱歌成程佢都唔使點樣，即係佢係特別有啲位嘅高音位，佢嗰下要投 enjoy 佢就眯埋眼，但係佢整體咧就唔似上一次咁樣全程都眯埋眼，好似有啲緊張，有啲唔係好敢擘大眼嘅感覺。佢擘大眼，但係咧佢依然成個人投入喺個歌度嘅，即係佢唔需要話靠眯埋眼去投入咯，咁佢而擘大眼佢都可以投入到，咁呢件事係再令到人哋即係睇落去個觀感上會覺得佢個信心再大啲嘅，但係其實佢唱功都已經係非常之好嘅，佢上一次其實已經非常之好，但係今次就更加 mature 嘅一個表演咯，我會覺得佢真係，我真係唔覺得佢係比賽緊咯，其實我覺得佢似係表演緊咯，咁真係非常之好聽啊，好好聽啊！如果佢臨尾嗰度咧可以唱埋高音上去咧，就爆真聲。power 咁樣唱上去，有少少略嫌保守，咁可能因為都係始終係比賽啦，咁所以咧就穩陣為上，因為可能我都係我之前講嗰樣嘢啦，就可能如果佢真聲去爆上去咧，可能會感覺會有啲即係佢又會有啲驚，即係有少少唔係好敢去做呢件事，即係呢個好要啲勇氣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唯一仲可以再去進步嘅地方，但係整體真係好好聽，佢成件事唱歌好有空間感。咁啊羅啟豪咧，我覺得咧，其實咧
我記得佢好似係唔係呢一集嘅參賽者嚟嘛，佢應該係幫手嘅。咁佢其實佢已經係即係好似有攞獎噶嘛，即係我冇跟開個節目啊，其實咁但係佢應該都係已經攞過獎噶啦，獎項噶之前嗰一兩季嘅好聲音。咁希望佢咧其實唱歌咧可以咧再試下去盡啲。其實佢聲好靚，已經唱得好穩陣，佢已經係一個好好嘅表演者。但係有時略嫌有啲太穩陣，咁啊唱歌咧最緊要自己個激情享受，更加即係穩陣以外嘅嘢，先係唱歌最 beautiful 嘅嘢。咁啊，我哋人生都係不斷去尋求突破嘅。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呢個分析啦。咁啊，好好嘅演出啦。咁大家咧可以留下 comment 啦，支持下佢哋啦。其實佢哋真係我 feel 到佢哋係一個好有誠意嘅演出同埋表演嚟嘅，係一個好好嘅聲型 performance，係好值得大家去學習嘅。無論係喺個旋律嘅勾畫啊，點樣去投入去感情啊，點樣去用個颱風去唱歌啊，點樣去和音，佢哋點樣之間嘅張力，點樣去拉扯，其實都做得好好嘅。佢哋係 well prepared for this。咁啊，所有嘅 phrasing 啊，佢哋全部夾過啊，唔會話各唱各嘅，咁係一個好好嘅合唱嚟嘅。咁啊，好好聽啊！咁我哋咧，咁啊，大家如果中意咧呢個演出呢個分析啦，咁可以俾 like 啦、share 啦、comment 啦、share 俾朋友咁一齊支持下佢哋。咁啊，俾多啲鼓勵佢哋。咁啊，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撳翻個鐘掣，每下一次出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啦。咁咧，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我分析、想我講咧嘅影片啦，咁可以喺樓下邊留言，亦都可以 suggest 下啦。咁啊，盡量去希望，如果啱嘅話，我都可以去拍翻去同大家一齊去分析咁樣。咁啊，大家有啲咩唱歌問題想問咧，可以下邊問啦。咁啊，同埋有啲咩想我去講解咧，亦都歡迎大家留言嘅。咁我哋咧下次嘅節目再見啦，下次再見，拜拜。